點樣教小朋友英文或者大人英文，佢哋先唔會悶親啦，亦都係有效咧。呢個係一個千古嘅難題啦。咁話說咧，我今日咧就同學生咧去上堂喎。咁我用咗一個方法咧，各位嘅老師啦、同業都可以參考下嘅。咁呢個方法就係咁嘅喎。我哋平時咧教小朋友啦，要佢哋去作文嘅時候，佢哋可能會覺得好困難，因為佢哋會話即係我作文我又冇詞彙啦，我又要策略性思維啦，我要諗到啲好好嘅 point 啦，我仲要將佢化成一啲文筆好好嘅一啲思維，咁我做唔到喎咁樣。咁我哋就會好，小朋友咧同大人都係啦，會好唔願意作文嘅。咁我話俾你知咧，可以試下用一個叫做 quick fire question 嘅模式啊，即係可以好快 rapid fire question 嘅模式，咁樣咧去問佢哋一啲問題，跟住要佢哋30秒裏面答㗎。舉個例啦，例如一啲雅思嘅題目啦，佢好簡單會問你啦，舉個例What's your favourite sport and why？ 問你最中意嘅 sport 係乜嘢？點解啦？咁其實咧咁樣問小朋友咧，雖然咧就佢好快要答嘢啊，咁但係其實佢哋會仲開心，因為唔會坐喺度好悶啦，諗咗。即係之後又可以俾佢哋有時間發夢咁樣啦，反而佢哋咧要好快咁樣喺30秒裏邊咧有條有理咁樣去講出嚟㗎。咁咧亦都可以訓練到佢哋去學嘅 vocab。呢個活動咧可以喺咧叫做閱讀理解之後做啦，要佢哋用翻閱讀理解入邊學過嘅嗰啲嘅詞彙又得或者可以平時去做得，可以輪流做嘅。老師做一次，同學做一次；老師做一次，同學做一次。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辦法啦，令到小朋友咧學英文得嚟又唔會覺得悶，中文都可以。同樣可以用到呢個方法，問佢哋唔同嘅一啲平時生活會遇到嘅問題，30秒裏面咧要講你嘅 point 啦、你嘅 reason 啦，同埋你嘅 conclusion， 或者係一個完整嘅 argument 啦，咁樣去講出嚟。呢一個方法咧，大家同學咧，如果係要考試啦，或者係呈分試啦，或者係任何嘅一啲紀律部隊啦、考試啦、大人啦。升職啦，去見工啦，都可以參考去鍛鍊你嘅叫做口才嘅。如果你想鍛鍊你嘅口才啦，又唔知有啲咩方法嘅話，可以揾我做一個簡單嘅測試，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啦。